你話啦，剛先講佢嘛，個 moment 邊個頂得順啫，頂唔順噶嘛，咁自己頂唔順，你可以咁樣噶嘛，你可以叫佢咧到你嗨咁樣，然之後快啲叫佢走咯，而唔係狗上下坑咯，然之後咧就打鳩一鑊咯咁樣。咁唔得噶，咁當時下邊都濕晒噶嘛，係咪？真係任賤啊你，唔係講笑嘅。咁正常嘅喎，咁都濕晒咯，咁自己又咁你用手嘅情況下咧，係上唔到山頂噶嘛？呢個姐姐仔咧，應該係女人界咧，應該比較識嗨嘅一個嚟嘅啦。咁你用到個位用手真係去唔到。其實老實講啊，你講盡咗我哋直播間咧好多冇辦法講嘅嗰啲女人嘅心聲，真係嘅，係咪啊？係嘅，打個一啊！係嘅，打個一啊！手指去唔到地啊！同埋咧，我哋啲淫蕩男人咧嗰啲心聲啊，係啦，嗱，郎總都打個一啊，郎總係夠鹹濕噶啦。郎總都打個一，郎總幾廿歲，陰公又矮又肥，佢仲打埋一，郎總都唔係好人嚟嘅，老實講。咁如果係咁樣，你做咗之後咁點啊？而家你係同佢一刀兩斷係咪啊？咁啊冇，肯定冇一刀兩斷啦。剛先啲又話我咩鹹濕，咁你用手指去唔到頂噶嘛？碌棍就唔同啦，碌棍可以嘅，可以嘅，完全可以嘅，只係你自己唔識得咧邊個卡位嘅啫。你識啊？我唔係好識。我覺得你好似似層層咁，我哋呢頭啊？我覺得你講到似層層咁樣。但係我同你講，我好似我同你講，我係好了解女人嘅，特別係女人嗰隻敗 B，我好了解。咁咪咯，我都冇咩問題啊。所以咁我哋發生咗關係之後啊嘛，咁我自己咧就默認呢段關係咯。咁係你自作多情啊？如果咁樣嘅話，咁你覺得佢係咪默認啊？唔默認噶，佢都默認噶，所以佢都揾借口問我借銀紙噶。咁你借俾佢？借，肯定借啦。咁你上嚟做乜嘢啊？而家唔係俾你老公發現，等我睇下先。如果唔係俾你老公發現，咁你又肯借俾佢？你而家係介意佢唔還俾你，定係呢個男人別有疑心想回歸家庭，定係勾個第個？就係，咁我諗住我同佢喺埋一齊係咪？我已經係滿足到佢噶啦嘛。咁佢而家咧就喺出邊，咁就同我哋切穿嗰個另外一個女人嘛，又屌埋嘛。咁你先點啊？想爭風呷醋啊，定係想同佢一刀兩斷啊？咁我就想同小姐姐你講，咁嗰個女人佢本身係蕩婦嚟嘅，係咪？都唔知俾幾多男人搞過噶啦。咁佢個老公又喺屋企嘅，都有3個仔咯。我唔明佢點解咁唔滿足，都有老公一齊屌噶啦，係咪？佢仲要搵嗰個女人喎。咁我心裏面肯定唔平衡噶啦。有冇人連麥上嚟啊？今日又唔連麥連上嚟啊？你可唔可以睇下啲評論啊？你話佢有3個仔，咁你有幾多個小朋友啊？我有1個咯。咁點解你仲唔滿足咧？你都有老公噶，你話人哋有3個仔，咁你都有1個係咪？咁我老公唔喺屋企啊嘛，佢老公喺屋企喎，日日餵飽佢喎。咁我老公唔喺屋企餵唔飽我啊嘛。咁其實你有冇諗過咧？你要行去咧，同你老公一齊生活嘅咧，而唔係話咧，我要轉呢個男人咧，隔離鄰舍嘅話，如果知道嘅話咧，你話有咩好下場咧？你話俾老公揼啊，定係俾隔離嘅老婆揼咧？我老公揾人紙噶嘛，咁佢你唔使咁小心啦，都聽出你把聲啦，你揞埋把口，人哋都聽到嘅姐姐，你匿名嘅唔使驚嘅，我唔識你，真係唔識你。我唔係話驚，咁我都俾埋佢啦，係咪？咁我都已經滿足到佢啦。我唔明佢點解仲要搵我嗰七個女人咧，即係蕩婦嚟噶，衰到死啊！咁佢自己都唔知俾幾多男人搞過噶啦。而且你咧？我冇啊，我就同佢搞啫嘛。你同佢同埋你老公搞，佢就俾好多人搞。咁我覺得你應該要及時收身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好容易得嘅咩嘢咧？你就算唔得乜嘢都好，你有冇聽過咩叫做 HPV 啊？就算你唔冇 IV 都好，你都會變成 PV， 你信唔信啊？咁佢唔啱噶，佢啱唔啱都好啦，姐姐，無論佢啱唔啱都好。咁如果你冇 IV， 你有 PV， 你都半死噶啦；冇 PV， 你有尖銳，你都死噶啦；冇尖銳，你有黴，你都死噶啦。你知唔知啊？咁係嗰個女人，我覺得個女人咧，側邊個女人肯定係有嘅。咁如果係有嘅話，佢就係佢嘅問題咯。佢自己同咁多男人搞過，佢就冇應該搞我個朋友啦。係你嘅朋友中意俾人搞啊，明唔明啊？佢食開狗糧嘅，但係佢突然之間想食屎，佢就要去食屎，係咪，郎總？咁肯定唔得啦！喂，我都借咗成10皮嘢俾佢嘅喎。你借咗俾佢係你自願嘅，情出自願。你有冇寫收據啊？有冇轉賬記錄啊？有嘅咪告佢咯，佢唔還嘅，你驚乜嘢啫？冇啊，就係冇咯。咁冇理由嘅，你有轉賬記錄嘅，冇理由現 cash 嘅，現兜兜嘅。而家呢個社會，轉微信就有咯，俾現金嗰啲就冇咯。轉微信有嘅，你咪告佢咯，成10萬蚊，我死我都攞得翻嚟啦，攞唔攞得翻嚟啊？如果我告咗佢嘅話，咁我老公咪知道呢單嘢咯，咁咪死硬。咁有保密嘅，有冇保密嘅？有冇人咧曾經同自己嘅2+1攞翻個錢嘅？有人保密嘅，有冇人懂法嘅咧？有人懂法嘅可唔可以連上嚟咧？咁佢都唔想俾人知噶，係咪啊？除非佢自己都想身敗名裂啦。咁而家我唔係要銀紙嘅問題啊，我依家係佢一心一意對我啊。咁你要唔要個老公啊？咁我覺得，你覺得你老公重要定係佢重要啊？你話要佢一心一意對你？